咁多位朋友，咁我哋就自我介紹咪有講，咁傾咗啲器材嘅問題。咁就首先好歡迎大家嚟到呢個7/1辦館安坐整個地方。就今次都係點解會有呢個合作？就係我哋其實係其中一個格仔店嘅店主。係啦。咁我哋係其中一個格仔店嘅店主啦。咁就係關於我哋台面睇到嘅一啲繪本同埋啲書。咁所以我哋3位咧，如果報名嘅時候嚟睇到咧，都知我夢美啦，或者係同我男 Panda 啦，咁就係有字嘅編輯啦，或者可以講係創作人啦。咁中間呢位係大家可能唔知係咪第一次見，咁就係編就係原點嘅作者。咁我同佢就一齊合作辦咗呢一個小嘅繪本呢個世界仔啦。然後呢一位就係柏軒，咁就係一陣間我分享咧，我哋會分3 part。咁然後我哋會講下到底我哋創作有乜經歷啦，體驗過啲咩啦，發生過啲咩事啦，或者亦都會講下自己係點啦。咁中間如果你有任何問題咧，其實係可以隨便加入嚟，因為其實都好 close， 大家都已經知道咗名字啦，所以係好 close。大家就今日個場細細地，可以互動多啲，同埋因為創作繪本同埋先嘅原點都係因為中意即係開拓一啲嘅諗法，或者有啲唔同嘅感覺係想去表達，咁所以都好歡迎喺呢個輕鬆嘅氣氛下面，咁我哋可以去feel free 去傾偈。咁最後咧，我哋3個講完之後會有一個共讀嘅環節嘅，咁就我哋去讀對方嘅作品，係啦。咁可能會少少 overrun 講得，但係我哋會緊握住個時間係 OK 嘅。咁如果係啦，大家呢張圖係其實都係我哋嘅策劃，咁就3個女仔趁呢個機會都講下本身幅水彩嘅話，咁就係講緊即係我哋整先嘅時候，好似有啲行山或者爬山，咁我哋係表達得好輕鬆。咁但係都好似有啲難行，同埋有啲深淺不一嘅難度。咁希望今次嚟嘅朋友都係對整先有興趣啦，整緊先啦，或者甚至乎係我頭先 miss 咗樹蛙人。係 ，hello， 係啦。咁有啲朋友係本身好成熟咁樣 run 緊個先啦。咁然後亦都有合誌同合誌嘅朋友啦，係啦。咁係啦，都係之前認識嘅，跟住亦都有之前知道係有出先嘅朋友，咁所以未出先嘅朋友都唔緊要。咁我哋講完分享，你就會翻去可以一齊諗下點樣去出，同埋唔係淨係得 positive side 嘅，不過我哋講落去就會知啦。聽完就基本上我計劃即刻出。好啊，好啊，多謝你哋。好啊，咁咧我就分享下我自己嘅嘢先啦。咁你哋好啊，我叫做阿 Kim 啊。咁咧我就係原點呢本繪本嘅作者啦。咁咧係啊，啱啊。好啊，咁開始之前我介紹下我自己先啦。咁我自己咧係而家咧叫做係一個 freelancer 教呢個嘅 creative movement 卡樂器同埋少少一啲 art 嘅創作為主嘅。咁咧點解咧係會做咗呢本繪本咧？咁我本身咧少少 background 就係我 fashion design 畢業，但係就中間做咗一陣子嘢咧，跟住就轉咗去教育啦。咁其實喺個 design 嘅時候，仲有一啲創作嘅，後尾就停咗。所以我見到夢美咧，之前有介紹我又係中途出家翻嚟咗一個插畫界咁樣啦。係啦，跟住咧我嘅創作咧點解會呢個一陣間會特別分享講下我嘅喜好，愛看電影咁樣嘅，係啦。咁而家呢啲都係一陣間再慢慢講啦。咁我想講下呢本繪本咧，一開頭我唔知道有大家有冇邊個係睇過本繪本㗎？好，有3個 OK， 其他嗰啲稍後啦，因為我哋都有共讀嘅地方。咁咧我都想分享下一開頭
就係一個介入嘅模式，即係好似我本書點解叫原點啦。我覺得咧原點呢樣嘢咧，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咧？小學嘅時候，嗰個課堂咧會有一個要你計嗰啲座標嘅，咁中間咧就係唔係小學㗎，我唔記得係咩。我記得要考試咯，咁中間咧就係0.0嗰個位置咧，就係叫做原點啦。咁我哋咧就要計好多唔同嘅座標啦。咁我就覺得0.0咧就係屬於自己呢個喺你當下喺緊嘅位置。咁我哋咧就要周圍去出發去唔同嘅地方。咁呢本書嘅原點嘅原因咧，就係都係想一齊經歷去唔同嘅地方啦，回顧翻究竟發生啲咩事。而今日咧，我會分享我嘅創作嘅心路歷程啦。我都覺得好似由呢一個創作啱啱嘅原點，跟住行咗一個圈，因為都呢本書咧喺2022年嘅12月出版嘅，叫做自資出版啦。咁都而家都差唔多有差唔多1年嘅時間。係啦，都差唔多嘅時間，咁中間都經歷咗好多嘅，咁我就覺得睇翻就好似我睇翻呢本書咁樣樣咯。當我哋一路行咗去唔同嘅地方，有陣時可能會有啲迷失，但係會翻返去呢個原點睇嘅時候，你而家呢一刻同當時企喺原點嗰一刻係咪會唔一樣呢？你嘅諗法或者你嘅初心係咪仲喺度呢？咁咧就講下個創作嘅起源啦。起源咧都係因為工作上邊咧可能會加插一啲繪本去教小朋友。咁我第一次就見到有一個嘅工作有個培訓咁樣樣，就係有介紹請咗一個書店嚟介紹唔同嘅繪本啦。跟住我就覺得繪本呢樣嘢好神奇，係啦。呢度冇咩嘢睇呢個啦。係啊，呢一個咧係嗰陣時我比較觸動嘅一本繪本啦，叫《下一站紅氣球》啦。我就係覺得佢啲文字咧超簡短，但係就可以令到我當下咧，佢個故事係都係一站站去經歷。佢哋沿路咧都有個紅氣球飄住喺個天空度，咁有唔同嘅人上車落車，我就覺得佢好簡單嘅一個故事，就可以表達到一個好深刻嘅感受俾我自己好觸動嘅。而另外一本書咧，後尾我再聽分享咧，係有一個分享會啦，請咗幻愛嘅導演周導演咧去詮釋呢本書。而呢本書叫《路邊的小花》，成本書咧其實佢係冇文字喺度嘅，齋畫面啦。咁我自己睇過一次咧，其實係會見到個小朋友係咁觀察一啲喺個空間上面入邊忽略咗嘅嘢，但係我覺得未去到咁深刻嘅。但係咧有唔同人演繹翻出嚟咧，我覺得嗰個畫面係即刻唔同晒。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工具咧，去帶俾人哋去一啲嘅想像。而我自己由細到大咧都睇幾米嘅，我覺得又係有一啲好簡單嘅圖片，好簡單文字帶到入一啲唔同嘅畫面入邊啦。咁點解之前我會講話我中意嘅係電影咧？因為我之前咧我自己因為創作嚟講，其實最主要咧都係想有啲信息會話俾人哋知啦。咁自己咧之前都有試過好多個唔同嘅媒介啦，好似普通整 art 嘅 piece 或者可能之前做 design 嘅衫跟住去到之前咧，因為我自己好中意睇電影啦，我覺得電影係有一種魔力可以俾到信息人嘅。咁我就試過可能 casting 咗一啲演員嗰啲，但係如果真係要有一個劇做出嚟咧，我覺得係有個好繁複，當中你要涉及你個編劇啦，你又要揾演員啦，又要拍攝啦，咁樣所有嘢係好難一次過去做出嚟包辦出嚟。而我覺得繪本呢樣嘢咧，就可以自己一個人將呢啲所有嘅片段啦、諗法啦呈現到出嚟咯。所以之後我就會係因為咁嘅原因咧，就開始咗繪本嘅創作。係啦，咁我哋咧下一步咧就係點樣由0到1開始啦。其實創作嘅開始咧，我都係覺得係一片迷霧嘅，因
因為點解會有動力去創作繪本咧，都係要一啲知識嘅，所以我就報咗個班。報咗班咧就係教創作繪本嘅班啦。咁其實都係一學去到最後你都係有故事出嚟。咁點樣去由0到1啦？當中個故事係點樣出嚟啦？同埋畫嘅畫風咧，其實都你要決定一下你想畫嘅形象係點嘅。有一啲係啦，你可以開頭嘅時候你唔係好知道自己中意啲咩，咁咩都畫下。咁我就係覺得永遠唔踏出第一步咧，都唔知下一步係點。所以咧，我覺得對於而家睇翻創作嚟講咧，都真係畫咗先、寫咗先、記錄咗先係一個創作嘅開始。咁咧，而我呢本書咧，其實係有2個嘅故事線喺入邊嘅。咁當中咧就係一個乒乓波做主導啦，好似啱啱咧第一個畫面咁樣樣咧，見到有個乒乓波行過。而第一個故事咧就係關於我同我妹嘅故事嚟嘅。咁我就係覺得乒乓波呢個形象咧，就留翻起細個嘅時候咧，同妹妹喺度打乒乓波嘅時刻啦。嗰陣時咧奧運會啦，我哋就覺得自己係一個運動選手咁樣樣啦。其實冇咩規矩去打呢個乒乓波，其實跟住但係好開心咯，會嗰啲畫面就係好童真，好開心。而俾我嘅感覺咧，慢慢一陣間可以再分享下。呢一個就後尾會將呢個乒乓波會擺咗落溝通入面，因為我覺得呢啲都係回憶嘅畫面。但係去到人長大啦，好多嘢要唔同嘅相處。呢一個乒乓波你點樣去處理佢咧？就好似你點樣交個波俾人哋，你點樣接翻個波翻嚟咧？係有一啲溝通喺入邊嘅，所以一陣間可以再俾你哋睇下。我就係將一啲唔同嘅小嘅細節啦，就轉換咗一啲嘅圖片再變文字。而我另外一個咧故事咧，就係關於一個偷渡嘅故事。我一陣間可以再分享下，因為好似後面多啲圖。咁咧呢一個就係啦，我會將呢個乒乓波啦，就係將佢我諗到嘅故事。第一步就係諗咗個故事先，對於我嚟講，因為我見好多唔同嘅創作者唔一樣嘅，有啲係畫咗圖先再加故事落去啦。咁我自己咧係有咗成個故事之後咧，我就會再加畫落去，最後再加文字。對於我嚟講咧，呢個係舒適啲去創作嘅方法，咁容易啲調整。對於我自己嚟講，咁而我而家呢本書咧，就係覺得有啲似呢個人生嘅旅行手冊咁樣樣，一路睇。會令到自己會回想一啲唔同時空嘅經歷咁樣嘅，係啦。咁一切咧都從一個乒乓波開始啦，可以俾少少圖片當中嘅圖片。啱啱咧我就係講緊話用乒乓波嘅場面啦，好似一個溝通咁樣樣。呢個就係我同我妹妹打乒乓波嘅時刻啦。咁咧就可以讀少少啦。我們開始嘗試表達，我們開始嘗試理解。某年，我們努力互相學習遷就。而在某年，我們都錯過了彼此。係啦，咁我就係覺得呢個咧好似溝通嘅模式咁樣樣，就好似某年，我哋都會深思熟慮、小心翼翼咁樣傳達。某年，我們都會出盡渾身解數，奮力地回應對方每一個給予。咁我就將呢個打波嘅情景變咗落一個溝通入邊，因為我覺得都喺溝通上邊都好多唔同嘅時刻啦。有陣時你要好小心咁樣去想講一啲嘢唔敢講，你會諗好耐。而呢個動作咧，我又覺得好似打波嘅時候咧，你要諗點樣可以令到個人接到個波或者打唔到個波，好似一場比賽咁樣樣。好多選手咧打乒乓波嘅時候，就係開頭咁樣望住個波，跟住先發球。我又覺得好似呢個狀態，咁樣我就將佢加入咗喺呢個嘅場景度。咁另一個咧，關於老前輩嘅故事咧，其實係一個 happy 啲嘅故事嚟。咁我對於
聽咗呢個老前輩嘅故事咧，佢嘅乒乓波對佢嘅意義咧，就係佢當年喺呢一個嘅鄉下啦。佢乒乓波嘅角色咧就係一個救生圈，因為佢有浮力，所以咧佢就拎住呢個救生圈咧綁喺佢嘅身上面，同埋手握住佢啦。咁咧佢就一齊去跳落海度游水去到香港。咁佢當中咧有佢大哥啦，同埋二哥同埋一啲鄉里咧一齊喺岸上邊一齊去進行呢個叫做比賽啦。我自己話，咁佢咧就跳咗落去喺度游啊游。咁游下咧，嗰個人數咧開始越嚟越少啦，少到直情咧，佢已經同佢兩個阿哥失散咗。後尾已經好攰，佢想放棄嘅時候咧，佢就見到有個岸，咁佢就上咗向岸，但係佢個岸邊嘅時候有好多具浮物喺度，其實都係浮屍咁樣啦。咁佢已經好攰啦，所以佢就係經過爬嗰啲浮屍咧，去到上咗個岸上邊。跟住我自己就會好震撼對於呢個故事，因為自己好似冇經歷過，但係同樣係一個乒乓波，但係大家睇嘅定義係唔一樣。唔知大家會聯想起乒乓波對於你嚟講有冇啲咩回憶？跟住我就對於呢個係有啲震撼。你有冇啲咩回憶啊？對於乒乓波？你會同阿爸打乒乓波？我唔知大家咩場合會打乒乓波，我係大學一年班嗰時抽運動課抽中咗打乒乓波，所以我係同發哥幾打乒乓波。佢考試嗰個嘢咧係嗰個東西係你要滲透過嚟，跟住你要唔知回咗幾多球過去，跟住就會有個 grade 咁樣，即係唔係真係打乒乓波，我覺得幾好。但係我覺得犀利，你哋會講到當時嗰個乒乓波。係啊，有冇其他朋友對乒乓波有咩？冇啊，係咪？可能其他運動。係啊，可能有依稀少少記憶啦，因為小學可能都會摸過上手嘅乒乓波，但係可能大家嘅記憶未必太深。跟住我就會覺得呢個故事令到好震撼，同埋當年嘅點樣去睇生死呢一樣嘢，對於我哋而家呢個年代睇生死已經唔一樣。佢哋嗰種生死真係可能要自己去好拼命去揸住自己條命，我唔識形容嗰種。咁我哋而家就係可能真係生病死喎，所以咧每一次咧，如果真係咁啱有人睇呢個故事嘅時候咧，我都會講翻起呢個而家呢個偷渡嘅故事。我覺得包含咗嘅生死嘅感覺係唔一樣，但係咧我就冇咁仔細去畫到入邊成個故事啦，就將佢咧呢個故事嘅畫面轉做咗一啲圖案，再加入咗自己嘅文字，所以咧佢咧就會變成一個投入社會嘅感覺啦。即係一開頭啦，可能大伙兒一齊投入呢個社會，咁有結伴同行，沒有彷徨，沒有憂慮，我們都很享受這某年。有人視這為一場競賽，有人視這為日常，有人視這為珍貴的機會。咁啱啱就節錄咗有一啲嘅片段咁樣啦，咁我就將佢可能加插咗一啲社會嘅現象。我覺得呢個跳落海而好大班人嘅時候，大家都好搏命去游去揾終點嘅感覺，其實有啲似出咗嚟社會做嘢嘅時候。開頭咧都可能你會有好多嘅朋友同你一齊，咁可能畢業嘅時候大家都係有同一個意向，跟住後尾咧游下嘅時候，可能發現你身邊嘅人會越嚟越少啦，可能會慢慢會可能好孤單，或者望住呢個大海咧，會突然之間覺得好迷茫嘅階段。所以咧喺寫呢本書嘅狀態咧，嗰陣時候都有一點鬱鬱嘅狀態，係。所以係一種抒壓咯。對於創作嚟講，我覺得都係有一個情感喺入邊，或者係一個療癒自己、對自己有共感嘅地方咯。咁就係可能有機會令到其他人都會有一個共感啦。咁最後呢幕咧就係嗰個喺海上面嘅浮屍咁樣嘅畫面啦，即係會覺得有其他人，我哋嘅生命中可能有啲人已經去咗彼岸啦。由成個故事後半段咧，就會好多啲人來來去去、又嚟又走嘅感覺。一陣間你哋又
興趣可以睇下本書。而呢個咧幾有趣咧，因為我本書咧大家都可能會覺得偏向會，你覺得小朋友多啲定大人多啲？呢個風格會似畫風係近小朋友多啲定大人多啲？我真係比較似小朋友。有覺得會似小朋友多啲？好啊，大家都覺得小朋友咁樣就好啦。不過好多人咧，因為都覺得會比較 heavy 啦，因為前面有一啲呢啲嘅畫面咁樣樣啦，同埋後邊咧會有一啲咁嘅畫面，所以咧同小朋友分享呢本書嘅時候咧，我都會問小朋友，你覺得佢哋係咩作喺度做緊咩啊？咁佢哋因為如果大人睇到呢個畫面就知道其實已經過咗身，已經死咗，因為嗰個連貫性，但係佢哋就會覺得佢哋瞓緊覺、休息緊，但係其實幾有趣嘅喺呢個位置度睇佢哋嘅感覺。有啲似我頭先你講我先知我係小朋友。係啊，你都覺得係小朋友？唔係我覺得佢哋瞓緊覺，但係我係小朋友提出嚟。係啊係啊。要講解。唔係，可能係因為未個連貫性，因為我就係揀咗中間幾版。一陣你哋可以睇下，如果有興趣望下你哋嗰一幕，你哋會覺得係咩咧？總之我開盤，係啊。跟住咧就係啦，所以我就係覺得呢個乒乓波有陣時我哋就會拎起佢睇下佢一個記憶球咁樣，有時就會放低佢。咁咧，因為喺創作入邊咧都有一啲糾結位，就係個畫風問題啦。因為我覺得起始會比較困擾啲嘅。當你自己咧真係起咗一個風格之後咧，慢慢就好容易嘅呢件事。但係開頭咧都有諗過點解會咁做啦，即係啲線條我而家都比較簡單啲，係啦，睇多啲身體嘅肢體線條。但係其實咧，呢個畫風咧開頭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初稿嘅，但係大家都話你唔好再加嘢啦，夠啦。跟住所以我覺得喺創作上面真係好需要俾人睇下。如果唔係嘅話，我出到嚟咧可能就係勁多嘢而好重要啦，而大家都禁止咗我啦。咁樣就夠啦。而家咧就係一啲簡單嘅線條啦。曾經咧有個人咧好好奇問我點解你畫嘅嘢冇嘴嘅？跟住我就喺度諗，係喎，其實我係有嘗試畫嘴，但係我覺得太唔自然啦件事，同埋我覺得可以加呢個附加表情落去，你可以睇到個眼係靈魂之窗，但係佢嘅感情係咩咧？我想俾個空間可以將你嘅感受擺入去，同埋留意多啲肢體嘅動作。咁所以咧，呢個完成咗嘅作品之後咧，就去到個乒乓波咧又繼續行啦個座標，就去到點樣去延伸個作品啦。咁所以咧就會有一啲嘅分享會啊，咁我都去咗啲唔同嘅獨立書店喺度寄賣啦。之後都有問過啲出版社啦，跟住就有繼續第二本嘅創作。咁分享會咧都一直係有唔同嘅年齡層啦，嗰個介紹咧係唔一樣嘅，用呢本書。咁對於我嚟講啦，除咗回顧翻我嘅創作之外咧，都會回顧翻我自己嘅內心嘅感受，因為嗰個畫畫咧，我覺得係好透視到你個內心係點樣樣睇。當你個轉變唔同咗咧，你嘅畫風咧硬係會有少少唔同嘅。一陣間可以分享下俾你睇下個歷程。咁呢度可能聽落有少少嘅分享會啦，寫咗落去。咁後期咧，我就將呢本書咧會多咗好多去關於自己多啲，即係可能連結一啲嘅因為佢個風格比較簡約啦，所以就會有一啲多啲嘅身體肢體嘅感受或者觀內在嘅感受，都係想大家去睇下。行完啦，大家一齊經歷呢本書去 review 翻我哋當初點樣經歷呢個人生啦，遇到啲咩人啊，來去又走啦，你心情有啲咩，之後再睇翻你而家當下究竟係需要啲咩咧？咁你可以寫低佢。大家如果真係有興趣咧，可以睇我本繪本。我都想大家去諗下，你當下
有啲乜嘢你覺得你而家企緊嘅位置喺邊度？你自己嘅角色係乜嘢？咁可能隔多一段時間再回顧翻嚟睇睇下會唔會有啲咩唔一樣？因為我幾有趣嘅，我試過2個分享會都有定義一個角色同埋我想做啲咩角色。而第2次分享會咧，我已經唔記得咗我第一次寫啲咩啦。第2次嘅分享會咧，我寫我自己嘅角色嘅時候咧，已經係我第一次希望嘅角色。但係我睇翻，哇！原來自己已經進步咗，係唔一樣。所以我覺得幾得意，即係嗰個創作咗出嚟，仲有啲咩嘅延展性咧？好多可能整咗出嚟就整咗出嚟啦。咁你可以點樣用佢咧？我覺得除咗寄賣之外咧，我都想多啲同人嘅互動，所以就會間中啦會拼合做一啲嘅分享會，同埋一啲活動加埋落去。呢本書再加一啲嘅身體感知嘅活動，因為始終自己做顧問，係同埋一啲少少嘅定位咯，即係用本書嚟做一個好似旅遊街啦咁樣樣去回顧翻自己嗰個人生係點樣嘅。係啦，呢個就係唔同嘅書店寄賣啦咁樣樣。係啦，跟住咧啱啱咧有講過有個係出版嘅，不過咧就因為好多都會睇完，你哋再睇下嗰個感受係咪唔一樣啦？因為啱啱咧 show 嘅畫面唔知係咪會比較小朋友偏向，因為大家咧睇完會覺得大人偏向多啲。咁出版咧開頭咧都有一間出版社係好中意本書嘅，但係咧佢哋就覺得個推銷層面咧，佢哋要再組合一個關於成人陪伴，因為而家大家嘅陪伴都係小朋友為主，佢就係覺得佢係行銷咧要搞掂咗先，之餘再傾，所以咧都係呢個路咧都係要慢慢再睇下點樣延續咯，但係都係一個嘅方向嚟嘅。咁始終嘅作品咧都係想俾多啲人知道，係啦。咁呢啲咧好快完㗎啦。咁呢啲咧就係後期自己延伸嘅創作啦。因為我自己覺得咧，繪本咧你要諗成個故事咧係有啲複雜嘅，即係可能要啲時間啦。而一啲小字啊或者先啊，咁其實你可以記錄一個 moment，淨係一個 moment 已經可以做一個創作啦。所以咧，我會覺得快啲啊。所以咧，如果想創作起步咧，我覺得小字係一件好好嘅事。係啦。跟住咧就係呢個係新一期我同我朋友夾嘅一個圖卡啦，佢就係負責寫內心嘅感受，睇完我啲圖，跟住我就負責畫插圖啦，所以我就係話唔同嘅階段咧畫出嚟嘅嘢會有啲唔同。我應該相信大家會睇到有少少變化喺入邊，雖然差唔多嘅風格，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有趣之處。所以有一啲嘅作者咧，你會留意過睇開繪本咧，會見到佢嘅畫風係會有少少唔同。你再翻佢而家個背景係經歷緊啲乜嘢咧，係幾有趣。即係曾經李米咧係出有一紮書咧，都係佢病緊，一直臥病在床嘅時候畫嘅。佢嗰啲顏色調啊，全部都唔一樣，所以我都覺得呢個係繪本有趣嘅地方，係啦。最後呢句係琴日去呢個嘅10蚊愛心書嗰度揾到一本書，絕版書嚟嘅，咁我就見下呢個緣分嚟嘅。跟住我就係見到呢一句幾得意，佢係教點樣人揾靈感啊。跟住佢就會話直接嘅領悟嘅心，即係卡落直覺或者我自己解讀係一啲同你有共鳴感嘅嘢，係一個上天賜俾我哋嘅禮物。理性思考咧係佢忠誠嘅僕人，但我哋個社會咧居然會榮耀歸於俾僕人啦，而忘記咗呢份禮物嘅存在。所以其實我哋本身咧一直都有好多嘅想像同埋好多共鳴感喺度，但係我哋可能有陣時太理性或者太多聲音會話你呢樣唔掂㗎，呢樣唔掂㗎而忘記咗。所以如果你有諗法寫低佢先，記錄翻去某年某日，或者你當嗰一下咧，你就會好想將佢延續落去。跟住落嚟就到派編嘅分享啦。咁好多謝編嘅分享，因為其實佢
咁樣傾偈嘅，雖然食飯有，但係咁樣傾偈又好似係少啲。同埋佢講得好好，因為點解我哋要卡件事係我哋會 wrap up 一下，因為我哋其實期望呢一個活動咧係會俾到3種風格嘅先啦，或者係繪本嘅製作人。咁所以喺阿 Pim 嘅創作裏面咧係佢講得好好，佢 intuitive mind 佢嗰種直觀咧係比較多，所以佢係一個好即係好感受型嘅人。咁我哋一陣間係啦，係而家係識呢個時間就轉一轉。係啦，咁我哋聽完一個繪本向嘅分享啦，咁而我咧就係雜誌向，即係我所做嘅一啲先咧，佢就唔係 focus 喺一個故事線啦，或者一個重點，反而咧我所做嘅咧係一啲合集咯，即係佢雜誌啊嘛，佢就係 conclude 咗有好多唔同嘅部分啦，有唔同嘅人參與喺入邊啦，唔單止係圖畫啦，亦都有文字啦。咁呢個咧係啦，同大家介紹一下先啦。我就係叫柏勸，咁我所做嘅先咧就係叫夜歸少年。我唔知有冇人有睇過啦，可能買過嗎？好多謝，係啦，真係好大嘅支持啦。咁我當初咧去做呢樣嘢咧，其實都係好似頭先阿 Pim 咁所講咯，即係你諗到有啲嘢你想去表達嗰種聲音，咁我就將佢咧成為一種紙本嘅形式咧去係啦，即係去安放我啲諗法啦。咁個名咧其實個緣由咧都係好即興嘅啫，即係可能有一次同屋企人咧講起點解阿公咁夜唔返咧，係咪？即係佢呢啲真係夜歸少年咁樣，咁就係一噏完出嚟咧就覺得其實呢個名係好多想像空間嘅，同埋我覺得夜晚咧都係一啲創作人佢哋比較多諗法嘅時候，係啦，即係同埋我哋都比較寂靜，可以去容納多啲故事去發生嘅時候咯，係啦，咁就所以咧，其實呢本雜誌咧就我係想有多啲嘢去發生咯，唔係淨止我一個啦，而係我想聽多啲。其實我身邊其他做創作嘅人，佢哋有冇啲故事想分享咧？就好似成為一個平台啦，去連結大家咁樣咯。我自己本身咧就除咗做呢個雜誌咧，咁又畫一啲插畫啊、漫畫啊，做下版畫咁樣咯。咁不過我哋今次就 focus 喺雜誌上邊。咁可以講下咧，其實嗰個起點究竟係乜嘢咧？我覺得頭先阿 Pim 咧佢都有話啦，即係其實我哋可能有啲諗法咧，我哋要將佢捉緊，然之後係咯，即係去記錄落嚟啦，去同人分享啦。咁其實呢個都係我自己做呢樣嘢嘅起點咯，就係我想大家去同創作人咧有一個更加直接嘅交流同埋接觸咯，係。因為咧，我唔知在座有邊啲人都係做開創作㗎，可以有一個、手創、三個、4個係啦，即係可能係1/3度啦。咁我自己咧就由細咧都係畫畫，或者我好中意做唔同類型嘅創作啦。咁但係咧，我去一啲嘅畫展啊，或者睇書都好啦，我覺得創作好似經常係處於一個好被動嘅狀態咯，即係你擺喺個書店咧，要等人咧過嚟去翻閱你本書咧，佢先會 get 到啲嘢喎，或者係咯，即係你真係要等到嗰個人 ready 啊，佢先會同你 connect 到咁樣咯。咁其實我就覺得呢樣嘢係創作，即係佢嘅特點嚟嘅，即係可能真係好被動，佢唔需要咁喧譁，要去好 eye catching。咁但係我都想做定一啲嘅整合咯，即係聽多啲唔同創作人嘅故事，預先咧去記錄低佢哋嘅故仔，然之後當人想去了解嘅時候，佢會更加直接知道原來呢個人佢背後諗緊呢啲嘢，原來佢幅圖畫點解佢會咁樣表達咧？咁我覺得係我想讓人唔係咁表面咯，即係你唔係去睇完幅畫。有 feel 冇 feel 咁就走咗，而係你真係有更加深層次嘅
一啲了解啦。係啦，咁所以呢本雜誌咧就佢包含幾個部分嘅。首先有我自己嘅作品啦，即係因為我自己畫畫嘅，咁就會有我嘅圖畫啦。其實可以如果想咧可以傳閱嘅，嗰度有3期作品。咁你會見到咧，首先有我自己嘅圖畫啦，然之後咧，其實我就邀請其他人咧，佢哋可以去投稿，咁投稿就會即係收錄佢哋嘅作品啦，同埋為佢哋做一篇嘅訪談。咁最後都係有一個summary， 即係去做一啲創作嘅嘗試啦。即係有陣時可能係會有啲海報夾咗喺入邊嘅，或者係有啲紙製嘅曲奇咁樣夾咗喺入邊。咁呢啲都係一啲好瑣碎嘅諗法，但係我就將佢整合喺一個雜誌嘅框架底下。係，咁呢個都係我想拉近創作人同埋讀者之間嘅距離而做嘅一本雜誌啦。咁同埋咧，我覺得好重要一個契機咧，點解我會去做呢樣嘢咧？就係我咧又喺其他地方咧見到呢一類型嘅刊物啦。例如我即係都有行下唔同嘅一啲 book fair 啦，或者係啦書店啦。咁佢有位中國藝術家咧，佢就叫煙通，咁佢做咗一本漫畫嘅合集，就係叫《敘事癖》。有冇人有聽過咧？《敘事癖》咁佢其實咧都係好獨立咁樣去出版啦。佢都係收錄一啲漫畫同埋好簡單嘅一篇訪談咁樣。咁正正咧就係因為我睇咗嗰一本嘅雜誌，或者叫合集啦。咁佢嘅組成咧係非常之簡單啦，一啲都唔花巧，但係佢樸實得嚟咧又好好睇喎。咁就令我覺得原來當我有呢個諗法，我要去做呢樣嘢咧，其實唔係真係咁困難咯。係即係所以咧佢嘅呢本敘事癖啦，直接促使我咧就去將我嘅諗法付諸實行，然之後就開始咧去做夜歸少年嘅呢個製作。咁可以下一版。咁去正式講呢個製作之前咧，我都可以講下我個人層面上咧呢個雜誌對我嚟講嘅意義啦。係啦，因為其實佢可以對外有佢嘅意義，但係對我自己嚟講咧，點解我咁想做咧？其實嗰個年份咧，正正就係我啱啱畢業冇幾耐，即係我係喺大學讀視覺藝術啦。咁啱啱畢業嘅時候咧，其實有少少即係好似就係頭先所講啦，即係你做創作嘅人好被動，等待一啲機會或者等待人哋去訪問，讓人去因為曝光而認識你啦。咁但係我就想擺脫呢個框框啊，咁我就想自己成為一個平台啦，將有價值嘅聲音咧，即係去傳播開去啦。咁同埋我都係想自己嘗試多啲去表達啦，係啦，因為我畢業嗰個年日咧就咁啱其實社會都好動盪啦，同埋好多聲音好似講得唔講得係啦，即係好多框架好多掣肘。咁我覺得其實仲有好多嘢係值得我哋去講嘅，係啦，唔一定係一啲好踩界嘅嘢，而係好多我哋好真誠嘅説話咧，其實好值得我哋去分享啦。係啦，咁所以都係呢個雜誌咧嘅特點啦。可能你打開咧係嗰啲訪談咧，我係希望大家讀嘅時候，就好似認識緊一個朋友咁樣，即係唔係一種好有距離嘅訪問啦，而係你真係聽嗰個人佢去同你傾偈，佢去講佢生活佢嘅生命有啲咩影響咗佢造就而家嘅創作咧。係即係例如其實咧，我當初點樣認識夢薇咧，都係佢係第3期雜誌嘅一個投稿人啦。咁嗰陣時約佢訪談咧，都係喺一個晚上，我哋一齊傾偈傾咗2個幾鐘，然之後錄音咧錄咗2個幾鐘，再翻去咧再將我哋所講嘅嘢咧整理成為一逐字稿啦，再抽取一啲精華重點，係咯，再成為可能大概2-3頁嘅訪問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我想做到嘅嗰種感覺嚟，就係你真係聽佢講嘢講咗2個鐘而得嘅一啲精華咯。咁係咯，同埋最尾就係我想呢一個雜誌咧係能夠成為其他人嘅借鏡咯。就好似自己啱啱畢業，你可能都會有好多迷茫期，唔
知道自己日後係點樣發展，或者要點樣持續去做創作咧？咁我覺得其實唔單止係我自己去面對緊啦，而係我身邊好多人佢哋都會有呢個狀態，摸索不清佢嘅前路。咁既然大家都迷茫嘅，咁不如就記錄低呢一份迷茫，或者呢一個尋索嘅過程啦。咁可能10年之後，另一批畢業生，佢哋正正就係需要咁樣嘅前人話俾佢哋知，係冇問題嘅，你迷茫係好正常。咁大家都係咁樣行過嚟咯。咁呢個都係呢個雜誌嘅背後嘅初衷啦。咁我哋可以咧講下嗰個製作嘅層面。係啦，咁其實咧正式去做嘅時候咧，真係比起咧你浮現嗰個諗法嗰一剎那咧，其實漫長得多咯。即係例如我諗，所有嘢咧全部都係好熱血、好浪漫。我要咁樣做，我要記錄佢哋嘅故事，我要每年咧出2至3期咁樣，係啦。咁但係當我實際做嘅時候咧，首先好似頭先阿 Pim 所講啦，其實你有好多諗法，但係你要點樣將佢 visualize 咧？你要佢哋一個諗法點樣將佢變成一幅圖畫咧？全部都係需要功夫咯，係啦。即係佢唔能夠淨係停留喺你腦袋，佢要成為同人交流嘅一啲圖像，咁你就要去學習去處理嗰啲圖像啦。係咁，所以我都好同意咧，你要將你所有諗法咧寫落嚟咯，描畫出嚟咯。咁你寫得多畫得多，你開始見到你心目中嗰個 picture 係點樣咧，咁你就可以做落去。咁同埋我需要咧去，我一諗我好想去了解人嘅故事，但係其實我都有我嘅限制咯，即係我唔係一個咁善於同人攀談嘅人啦，即係我可能好樂意去傾偈，但係可能我都係比較慢熱嘅，咁我要學習點樣去製作呢一個訪談咯。係啦，咁尤其是咧我而家做到第3期啦，咁每期有2至3個投稿人啦，咁每個做藝術嘅人咧都有佢自己嘅性格，都有佢自己嘅內心世界，咁要點樣同大家去聯繫咧？點樣真係可以問到一啲佢想分享而又對大家嚟講係好有分享價值嘅嘢咧？即係嗰啲全部牽涉我同人與人之間嗰種交流啦，你要足夠成熟啦，同埋你要點樣去記錄佢所講嘅嘢唔會偏頗咯。即係例如佢話當啦嚇，冇人係咁嘅，但係當我原來佢係有毒癮咁樣，咁你要點樣去描繪佢嘅毒癮而唔會令到啲人對佢有負面嘅印象咧？但係嗰樣嘢又可能對佢嘅創作係好關鍵嘅，咁我覺得所有嘢都係要好小心處理咯。而呢一切咧都係我需要因為係我自己去籌備呢個雜誌啦，咁所以呢一切咧都要我自己懂得去衡量啦，同埋我自己要為呢一切去負責咯。係啦，咁我覺得呢個係我作為本身一個做圖像畫畫嘅人啦，需要經過嘅一個挑戰咯。咁仲有咧就係要摸索出版嘅實際操作啦。係啦，咁頭先所講我都係一個畫畫嘅人啦，我畫開1頁紙1頁2頁咁樣啦。咁但係當你真係要出版嘅時候咧，你係即係可能30幾40版成為一個整體，你需要透過係啦，即係你都要透過成個閱讀嘅過程去鋪排你想講嘅嘢啦，又唔可以太沉悶，又唔可以太過即係個人啦，係啦，你需要考慮到佢易讀性啦。咁其次就係可能我自己咧做設計啊、排版嗰啲咧，我唔係最擅長嘅。係咯，即係其實第1期咧，你可以睇到咧，第1期、第2期到第3期咧，第1期佢嘅佢嘅排版真係好粗糙嘅，因為可能我係甚至用到 Word 嗰啲去做㗎啦。咁但係去到第2、3期開始累積咗多啲經驗咧，就會好啲咯。咁最後咧再分享雜誌嘅理想狀態咧，其實佢係未達到嘅，但係邁向中啦。邁向中咧就係希望可以行上出版啦。即係因為我真係想雜誌係同人係更加近距離嘅時候咧，咁我希望佢可以
多啲見到讀者咯。咁同埋維持佢嘅易讀性啦，佢嘅趣味啦，令人覺得唔係好遠距離啦。最後就係同讀者持續有互動啦，係啦，即係我覺得一個立體嘅經驗都好重要啦。即係例如我哋咁樣去對話啦，或者我過往咧每次出版嘅雜誌咧都會搞一啲嘅活動嘅，即係例如寫作坊或者可能一啲散步寫生活動咁樣，係啦。咁我覺得係想人更加距離啦，更加近距離去接觸個創作者咯。咁希望日後可以繼續見到佢面世。不過講多少少拍圈，其實我應該要介紹多佢哋多一啲，因為我好似係要負責去 initiate 嗰個討論嘅嗰個人嚟嘅，係啦。咁但係突然間醒起，其實我應該再立睇呢個畫面就係我認識咗拍圈之後啦，即係好似就係睇咗本雜誌之後，咁就發現其實佢而家啱啱最近就喺有個個展啊，係啦，喺石硤尾。因為佢好好嘅，我哋之前搞活動嘅時候都係去分享個地方出嚟，咁我哋一齊去搞寫作坊啊，咁就認識咗彼此啦，係啦，咁同埋都會有開會嗰啲，同埋因為我可以講嘅，因為我覺得拍圈係我特登去都影咗相嘅，但係佢其實佢都係去過好多地方，但係佢未必係即係好似而家嘅石硤尾個展咁樣係錄過。因為頭先有個問題我都想問就係因為佢講到畫一幅畫係要用好多時間就排版，對係講30幾頁咁嗰個諗法、嗰個邏輯嗰個係唔同。咁我諗每個創作人都面對一個挑戰就係我可以寫短篇小説，我可以寫散文，但係到底再持續嘅創作落去，即係每一期先出會係一啲乜嘢？咁所以我希望我哋呢個都會俾到啟發大家啦。咁但係佢持續喺一個地方嘅魅力嘅時候，我今年喺阿巴數見到佢個作品啦，係啊，咁就係石硤尾嗰個欄嗰度。咁所以佢其實都有做裝置嘅。一陣間我可以講多一啲香港嘅時候有以下一個路，同埋覺得好好嘅。我興奮到阿巴做完之後，佢就慢慢地同埋因為我頭先想問嘅，會唔會有人覺得咧有啲同想像出入？因為有陣時可能我哋講先咧，會係一個雜誌咧，即係好似雜不楞咳乜都有，即係可能我想發下呢一個 topic， 我想睇下嗰個 topics 咁樣去即係我哋要睇雜誌係咁啦，就係期唔同嘅，有好多 topics 嘅咁樣啦。咁但係頭先又唔同啊！頭先我哋聽佢哋兩位分享嘅時候咧，嗰個比較似係藝術啲或者係沉澱多啲嘅，會係嗰個沉澱嘅情況咧，係佢哋會有啲個人嘅人生嘅睇法啦，會有啲。即係好似提煉咗一啲嘢出嚟咁樣啦，同埋佢哋有個好清晰嘅方向同埋目標咯。咁所以咁到底到我嗰本遊誌嘅時候，遊誌就係用呢本電腦整啦。咁佢而家唔係好 work，係啦。咁咧，但係唔緊要，佢會 work 嘅。即係好似我都唔知第8期點樣都好，因為其實我擺咗第7期，大家可以呢個時候傳閱下，一人一本咁樣傳閱下嗰個第7期。唔夠嘅話就呢個可以 take away 嘅，本應佢係自由定價嘅一款嘢，但係今日係可以俾大家分享，多咗可以我哋嗰個好薄，第一個入閘就係將個薄嘅嘛，擺你啲8字。咁希望我睇收晒啲片。佢 reboot 啦，係咪都有我係承受唔到嗰啲，我有陣時會同我部電腦傾偈，因為其實咧我可以開始分享，因為時間唔係好多，
其實我同佢哋兩個頭先聽嘅時候，我想問大家會唔會覺得好沉澱咧？因為我發現咧，其實我冇咁理想咯，因為佢哋可能因為讀時裝，因為讀藝術，咁佢哋好早知道，至少喺入呢個tertiary education 嘅時候，佢就已經知道佢哋嘅方向同埋目標。但係我嗰個情況咧，就係、其實我喺入大學嘅時候，我唔係好清楚自己嘅目標。咁而我今日想分享嘅係呢本書，某程度上咧，佢可能佢而家都唔係一個最理想嘅狀態。咁但係佢係一個我哋除咗講我負責講呢 part，因為我哋想講唔同嘅地方。咁但係我哋睇咗 PowerPoint 咁聽嘅時候，就想講我負責講記錄同埋可能搞活動嗰 part，因為大家已經知道整一本雜誌大概係點樣運作出嚟。咁所以我就會講記錄同埋如何延伸創作同埋點樣拗多啲人埋呢件事，係啦，係咁點解會係一個記錄咧？咁其實不過今日真係可唔可以抱怨部電腦？因為我今日整個 PowerPoint 嘅時候用手機都係有呢個磁場㗎嘛。點解會講呢個記錄？但係會係一個分啲嘅記錄，因為大家睇到係啦，點解佢咁薄，同埋點解我會想件事分啲，其實都同一嚟個成本有關啦。咁第二件事就係同點解我想本書咁薄有關咯。係啦，因為係可以好多原因㗎嘛。咁我哋有陣時睇到，即係我頭先已經準備嚟，我見過市面上其中一啲好薄嘅文學雜誌係咁嘅樣嘅，即係唔知大家有冇睇文學雜誌啦？咁呢啲樣嘅文學雜誌最初原來就係攝喺本雜誌，攝住喺河外嗰度一齊賣咁就係呢啲咁嘅文學雜誌，大家如果想睇陣間可以一齊分享啦。節目業呢啲應該都失晒名啦。你睇佢哋都好得意，佢哋係最初跟住同而家唔一樣咯，係啦。咁所以可能我哋今日個主題係香港地先祭先嘅旅程都可以諗埋落去哋度，因為我哋其實真係唔會知道最初行到嚟而家呢度係隔幾遠。咁所以我哋無論係呢一本書由我呢本遊士由第一期去到第7期啦，還是説佢哋嘅夜歸少年3期啦，還是説原點啦，佢哋會好記得當時創作嗰樣嘢個諗法。係啦，因為我個電話有錄影緊，我係冇稿嘅，但係 OK 嘅，我記得我想講咩。今期好唔一樣，因為我每期會有啲 topic 啦講係啦，因為我本身整咗幾個 PowerPoint 上面係有啲 fun facts 咧，嗰啲 fun facts 就係到底關於7期遊士有啲咩係好有趣、好值得分享嘅，咁都 OK 因為我而家個器材嘅問題，但係頭先講到記錄嗰樣嘢，因為我覺得頭先兩位嘅分享啦，都有講到無論係個風格啦，定係個製作上啦，咁樣一路向前推進嘅時候，其實你無論係因為可能現實嘅時間限制或者技巧點樣都好啦，咁你係會影響到你個dissemination 嘅。咁但係我個 case 咧，因為我最初算係中學出街，因為我入大學嘅時候，我係想做創作，我有諗過畫畫，但係因為我中學嘅時候係冇剔視藝呢一科，因為間學校話，你讀呢一班好似係一班嗰啲叫咩？嗰啲好叻計數嗰啲，即係理科，但係又話你咁多科要讀，你唔好再讀多科啦，即係就冇得讀視藝呢一科。咁就集中去考啦，咁所以我反而係去即係讀書嘅時候，我喺度 think 啦，咁我覺得係想做文字嘅創作，定係想做圖嘅創作。咁輾轉畢業咗好多年之後，我用我嘅第一專業 which 係一個 language 啦，咁去其實係一個好偏門嘅 language，咁就去社會工作，但係我發現喺好多時候，因為其實我係準備咗個 PowerPoint 去分享我第一個睇到我中意嘅設計展覽嘅，係啦。咁我第一個睇到設計喺大南街嗰邊，大南街大家應該有去過嘅，係啦。咁
咁大南街嗰邊咧，以前有一間叫 Common Room 嘅鋪頭，就係 Keith Lam 嘅鋪頭啦。咁我其實今日準備咗少少嘢去講下 Keith Lam 同埋呢間 Common Room 影響咗我，令我覺得或者我開始應該要諗下自己真係想做嘅係乜嘢。因為其實我哋都幾個性化，因為我哋會係諗我想做咩，跟住就會開始搦時間、搦資源去實踐。就係我哋即係亦都可能解釋咗點解我哋整緊係先咯。因為如果可以冇咁內斂或者唔係咁中意手一手嘅人咧，就會做啲其他嘅咁啊。咁所以我哋嘅個性可能係有少少中意一手一腳啦，同埋可能係好專注，覺得要做好一件事。咁我當初第一次睇到嗰個 Common Room 嘅展咧，係一個係一個設計展嚟，係啱啱17年嗰陣時開冇幾耐，好似其實去一個咩地方咧？大家可能去過大南街，但係唔知大南街嘅前世今生，即係包括唔知點解呢度會有啲咁靚嘅樓。可以簡單講一講，就係因為佢哋第一間比較咖啡加展覽廳嘅鋪頭咧，就係一個叫 Common Room 嘅地方啦。其實都係上年先結業嘅。咁佢就係下面咧就係俾人飲咖啡啦、賣精品啦。咁跟住上面嗰層就係會俾畢業生搞展覽啦，或者係唔係畢業生，或者係一啲專業嘅設計師嚟同其實，因為佢本身係一個專業嘅設計師啦。佢亦都係有去教書啦，同埋佢係會搞策展啦，去搞展覽。跟住落嚟，我嗰一部分可能就會更靠近藝術多少少嘅部分啦，因為我曾經有幻想過自己可以寫得本書文學啲嘅，我嗰個 fun fact 都會有講嘅，但係冇喺手唔緊要，因為喺嗰度。大南街嘅展覽好唔好睇？其實係好睇嘅，咁但係咁就。佢嗰個展覽其實就係記錄咯。點解咁 charm 到我咧？就係因為我本身會講大南街呢個 topic 啦，即係佢個最初點解會搞設計，同埋第一期有字係講乜嘢，我貼咗個 Auntie 影一啲好靚嘅相，即係佢叫 Annie Liverpool， 係啦，即係我個大學朋友帶我去睇嘅一個設計師嘅相展。咁我本身就係會講呢兩個 fun fact， 跟住行落去嘅，係啦。咁但係OK 嘅，大家我 rhythm 可能而家冇咁好，但係嗰個設計展有咩好打動到我？佢就將一本日本好出名嘅設計雜誌啦，叫 Idea 啦，咁就一立排開，咁我就望下原來人哋外國啲雜誌係咁嘅喎，咁樣，因為同埋佢係會個厚度啦，同埋係個 content 係好勁。係啦，咁佢就係好似人哋睇一本雜誌，你係咪應該咩都白咩都睇咁樣？咁呢個係其中一種雜誌嘅方式。咁佢係好打動到我嘅，佢係好打動到我諗法嘅。咁 which 就好似佢哋兩個，當我嗰個諗法受到打動嘅時候咧，咁我就真係落去 execute 件事，就真係落去想覺得自己係咪要真係要做呢件事。但係我做咗第一期之後，交功課之後，我發現即係覺得係交功課啦，咁唔好睇啦。咁跟住然後我就有一日發現點解我需要翻我本雜誌，因為當時第一期我覺得我排得幾靚嘅，但我就係拎去交功課。咁然後去到而家去到後尾有一年我比較唔係好知自己想做咩，我就去擺市集。陣間大家見到啲明信片就係我擺過啲市集嘅。咁我就去擺市集嘅時候發現因為我整咗本書係本身係書長嘅，我冇諗過 show 個實物。咁我就諗住我而家喺 show 緊，我應該係整字定係整圖啦，因為我畫圖比較叻，但係我覺得我都好似偏咁樣，我想要有故事性去包裝。一啲自己嘅諗法同埋內容，咁應該點樣做？有啦，係咪喺我就快好難堅持嘅時候，佢有嘅，即係到底性別係咪一個限制？但係obviously，我最初睇呢個展覺得
好想去報導，好想去為佢整一本先傳一本功課咧，係因為我覺得啲相真係要落場睇先，因為我唔係好識睇相，係啊，但係啲相係影啲唔同嘅專業嘅女性啦，同埋呢個係一個女攝影師啦，同埋其實佢其中一個出名 project 就係同一個女嘅 critic 去做一啲關於 women project 啦，咁呢個係佢achieve咗好多嘢，即係好似一個 landmark 咁樣一層到一層，一層到一層。跟住之後嘅一個巡迴展啦，咁我覺得哇，好衝擊到我，其實就被感動啦，或者係被打動咗之後，咁就會開始去做開始咗第一期，咁就係有報導呢個展覽嘅，呢個係一個細嘅分享，我都講快少少。好，第二個分享就係呢張係 poster 啦，因為就係設計時代，就係我講緊嗰個展啦。其實都係我頭先講堆嘢嚟嘅，不過嗰個展嗰個圖就係我受到打動，咁就覺得要繼續去做而家呢本小誌。呢本小誌我應該要介紹自己介紹，我都要介紹下呢一本本地遊嘅小誌。其實佢咁多期咧，佢跨越咗一啲佢係介紹過咗一啲文學嘅圖書館啦。佢有介紹過一啲，咁其實係一陣間會講點解要介紹藝術嘅活動啦。咁都係好似一個旅程咁樣。我同佢哋一樣做嘅時候，都係覺得件事要咁樣發生，而我係唔會知慢慢拉動啲乜嘢，或者我未必會明啊。今日其實集結嘅人係想感受，想聽啲咩，其實都係需要去真係 keep 住做同埋實踐。我諗係最初嗰個 motive 嚟嘅。咁至於記錄嗰個部分咧，就係嗰個到底小冊子有咩魅力同風格？點解要整白頁紙？其實係因為我考慮到即係我想寫中英文並重嘅字啦，我唔知一開頭應該要點樣去令到件事宣傳得好啲。咁但係我發現，如果我半年度出一期，而我想好集中去，尤其是擺市集嘅時候 draw 到 attention 去同人傾偈，係輕鬆啲嘅。咁就係我覺得白頁紙，我覺得 A4 size 係一個幾 handle 到嘅嘢，幾 handle 到嘅。同埋因為我想啲圖好大張，所以我私心想做 A4。好多時候我覺得啲嘢好靚，我想啲人集中望佢。但係關於遊誌嘅理想，其實都係想啲人可以好concrete 咁樣睇到呢個編輯其實個拍相 take care 啲乜嘢。係啦，咁呢個係我第一個採訪啦。其實我係意外地受到一個邀請，跟住就去，因為佢邀請咗好多人，因為佢邀請好多人，我其中一個都被邀請，咁就去採訪 Kevin Yuen 啦。咁係第3期入面嘅。咁其實就都見到以前排得係簡單啲，亦都即係可能自己睇翻會唔滿意咁樣。咁但係我覺得點解我都想繼續講呢個人，就係我同意，即係你做好咗第一個階段，你之後再用翻同一個 skill 去，唔係 copy and paste，而係去守好自己而再去行嘅話咧，其實係真正嘅挑戰你克服到，咁你就會有更多嘅機會可以發生喺你身上。咁呢個男仔佢教好多，因為佢好佢同我傾得好認真，傾咗15分鐘咯嗰陣時。係啊，我睇住個時間先，其實已經差唔多時間。咁但係我再講多少少都係關於有啲我唔同嘅報導出現過，而我幾想分享點解會咁樣去記錄件事係好呢個skip 少少，因為我覺得有啲太深。但係關於我嘅作品入面，除咗遊誌之外，其實都有本書仔。我記得我唔記得擺張圖入去，即係都有本書仔嘅。咁都係花啦。咁所以其實我要拉翻嚟就係遊誌，佢的確係一本本地嘅雜誌，就係你揭落去嘅時候，你會見到咩都有啲，係因為我覺得呢啲嘅部分係佢可能唔係一啲極度主流嘅 topic 咧，可能係啦。咁而佢
入面嘅一啲嘅同我嘅 connection 咧，同埋點解要拎出嚟講嘅呢件事，其實都係有種係即係似我對花，因為我最初係畫花，但係一陣間賣我啲嘢都係花。嗰個花藝或者花開花落呢件事係有啲似，我會嗰種叫做一花一世界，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佛教嘅用語，就係好似你每一樣嘢有啲善意啦，同一期一會一樣都係有啲善意，就係你每一樣嘢你成就咗嗰樣嘢，其實入面都係會有一個世界喺入面咯。咁所以我就是一個本意都係有種珍惜當下同埋，會想睇到嘅人會欣賞停低，而覺得呢樣嘢係一種花，一種會盛放嘅狀態啦，或者咁樣講。咁所以每一期我後面本身係會講到底遊誌嘅難度喺邊咧，但係呢啲係嗰啲我經歷過嘅旅程。其實遊誌嘅難度喺度咧，我其實每一期都唔係好知我下一期會咩內容，即係好似如果排圈徵稿或者我唔知原點已經計劃緊第2期啦，咁會繼續做落去嘅時候，其實再下一期係一個咩 topic， 因為可能文藝有試過，藝術有試過，應該整咩咧？話俾大家可以提議一下隨意。咁但係同佢哋一樣，我都參加過一啲分享會，就係分享當期嘅遊誌，甚至乎將分享會嗰度再擺咗落去做一啲嘅分享咁樣，再去推廣。咁而最難嘅地方就係咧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可能遊誌出過好幾期啦，因為我再講多2-3分鐘，出過好幾期啦。咁有文學加漫畫啦，有一啲設計品牌啦，咁亦都有一個文學特藏嘅圖書館啦。咁其實呢度亦都係我自我發掘嘅過程嚟嘅，因為有好多人同我講，嗰個難度係你一定要幫你一本雜誌定一個 format 啦，跟住個難度會係在於你易唔易讀咧，因為好多人同我講太多字啦，因為我最初嘅時候係執著好多字，即係我唔知會唔會幾期之後我會用其他方法去處理啲字。咁跟嗰人同我，因為我會擺喺獨立書店，我頭先未講，因為呢本書我係會擺喺啲獨立書店入面嘅。咁所以亦都似我自己嘅回顧翻自己，就係到底我喜歡嘅 topics 或者可以覺得適合於自己生活緊嘅呢個地方嚟講，係啦，可以發掘嘅嘢係咪仲可以發掘落去多啲咧？即係對生活嘅熱誠或者嗰種對生活抱持嘅嗰種執著，係咪仲可以有咁即係有啲自私嘅時候？我覺得做創作其實多少少係一個自私嘅過程，因為你喺創作嗰一刻，你起碼唔使理其他人諗緊咩。咁喺呢個自私嘅過程入面，咁到底我嘅堅持係即係原來喺自私緊嗰刻係唔會知道結果，就係去到可能分享會聽大家 feedback 嘅時候，就先會明白喺 support 自己嘅 support 遊誌呢樣嘢上面可以點樣去調整，或者係咪可以 support 到下一期咁樣咯？因為其實嗰個經營嘅困難係我有人好早就同我講，因為拍圈其實好拍圈係會有佢整雜誌，佢除咗收稿費之外，佢係會有稿費嘅喎，佢會俾稿費俾佢嘅受訪者。係啦，咁我呢本咧就由我自己寫啦，同埋有我朋友做 copyright 啦，咁個稿費嘅部分就係嗰個部分啦。咁但係更加重要係其實呢度入面係有啲專訪嘅，今期係終於講到翻嚟今期啦，有1、2、3、4、5、6，跟住去第7期就係有一啲專訪同埋有一啲片拍咗喺 Facebook 啊、喺 IG 可以睇到嘅。係其實佢哋係有 request 咗 media support 嘅，即係當入面有一啲嘅活動。咁我覺得對我嚟講一個新嘅嘗試。咁
但係原來又有少少似譚家健，因為我做完今期之後，我又未知我下一期會唔會揾到下一個想要我做 media support 嘅人，係啦。咁但係做 media support 好玩嘅，因為你可以印多啲咯，印多啲人，多啲人睇到。咁所以 end up 都去咗好多唔同嘅地方，係啦。咁有冇咩問題想補充？關於我想問你一條問題咯，因為咧你有一個，即係你每一本都有唔同嘅媒介，即係可能有啲係關於嘢食嘅，有啲關於電影嘅咁唔同。咁你係點樣去取材一啲唔同嘅素材？係啊，點樣去揀選今期係做啲咩？其實我係會揀咗個期最大嘅 topic 先，係揀咗最大嘅 topic 先。譬如名筆館，因為我發現我喺嗰度買筆，即係大南街嗰邊買筆買得好開心，而我又發現有陣時我會用嚟擺市集，因為最初，所以我會問我身邊嘅人知唔知道有呢單嘢，知唔知呢單嘢？因為其實對於可能對文藝有興趣會去睇展嘅朋友嚟講，就會覺得我識呢個啊，我識呢個，我識呢個咁樣。咁但係其實除咗識呢個識呢個識呢個之外咧，其實我發現有好多我真係去揾人傾偈，將啲有興趣嘅朋友啦，即係初步興趣朋友拉入嚟嘅時候，佢都話唔係好知咁，所以就會揀一啲我想人知嘅 topic。而我可能我每期買嘅地方係唔同，所以我會諗我想嗰個地方呢間書店，即係譬如7分1書店嘅，又或者藝國書店嘅，咁我想間書店做啲乜嘢 topics 咁樣，咁我就會揀咗去分配咯。咁但係到最後嗰個標準喺邊？我可以噏出一堆客觀嘅標準嘅，但係其實因為我又唔會真係10個 news 擺喺度揀咁。有時會啦，咁但係好可能最後都係有啲叫做主觀性喺入面，係啊。但係因為我有同朋友傾 topics 嘅，幫我 copyright 過嘅兩個女仔咁，同埋佢哋會幫我執好多字眼咯。即係如果啲字同譜都係靠自己係，其實係好難，所以本係好難，因為你好似漫畫咁字又同靠自己冇編輯咧，係會發生問題，就好似部電腦咁樣咧。即係你乜都靠晒佢咧，係會發生問題嘅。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個 exercise 對我嚟講都係了解咗自己啦，同埋了解翻原來有啲嘢係唔應該一個人全部都覺得自己可以做晒，即係你需要人幫手，你係會需要問下多啲人嘅意見，去知道係咪做得到，而做得到最後所謂如何經驗就係、其實都係你想溫耐啲。咁你就要令到自己handle 得好啲咯，即係所有支出啊，或者所有回報啊，即係要衡量翻到底自己係咪真係有嗰個能力去繼續做落去，咁你就會可以 build up 嗰件事。即係我覺得，即係我翻到去我第一個 post 係咩世界巡迴咩女士嘅展覽，我覺得好遙遠啦。咁但係我都會繼續寫書，希望我本書係第時會留喺啲書店或者圖書館。郵誌都係嘅，我有擺喺嗰個叫做自研究社呢個地方。係啊。咁你哋嗰啲有冇擺㗎？未擺。其他地方係啊，即係都就係翻去就係覺得其實係當刻嘅一個記錄咯。我哋即係我覺得即係我哋都會好似係好想持續去做一啲嘅創作啦，甚至係一啲刊物嘅製作。咁其實喺呢個世代咧係比較少留啲小眾啲嘅，因為我哋大家都係睇短片啊、睇 YouTube 啊，即係嗰啲係moving image 啦。咁而相對呢啲實體嘅嘢咧，我覺得佢係有佢嘅價值嘅，但係唔係咁 popular 嘅時候咧。咁我覺得最緊要係我哋自己 enjoy 嗰個過程，同埋見到佢個價值咯，係即係我覺得佢嘅存在係有價值，但係未完全俾晒大部分香港人或者所有嘅人知道啦。咁所以我就覺得最緊要係我哋自己都揾到當中嘅樂趣咯，即係唔係將佢視為一個
負擔一個重擔咁樣，係咯，即係所以我去做嘅時候咧，我都唔會話好逼自己，你要一定要 meet 到咩 target，或者你要去幾短嘅時間去完成一期，即係反而我係想俾自己慢慢摸索，就俾自己有呢個平台，係咯，即係去享受呢個過程咯，咁先令到成個 journey 可以去得遠啲。即係要總結話呢個 journey 係一個方向嚟嘅，但係如果有冇問題想問啊？我有我問埋先。如果你覺得呢個係一個 journey，你會想用一個咩形式去活下你嘅先去到而家嘅？俾你揀下，俾你揀下。英文都比較難以置信嘅，有冇？俾呢個好。仲想延續嘅夢幻嘅因為我覺得我哋困難係我哋好難即時 reflect 到自己出嚟，所以就會需要呢啲場合嚟 train up。呢個都係對我哋嚟講嘅一個 training，因為雖然其實可能喺工作上其他部分都會接觸好多人群，但係翻到去創作又好似太唔夠放得開，係咪？即係可以再試過。我覺得遊誌對我嚟講真係可能嗰個詞，我覺得詞就係好實在咯，即係好多時候佢喺呢個藝術世界咧，即係實在好大咯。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行Art Basel或者你去一啲博物館，佢實在好多藝術品、好多藝術家，同埋你唔知道嘅嘢咧係更加之多啦。咁所以我覺得當我自己去做呢個雜誌嗰個感覺就係有實在感嘅實感咯，即係我知道發生緊咩事，我身邊嘅人佢哋諗緊啲乜嘢，佢哋經歷緊啲乜嘢，咁會令我揾到自己嘅定位咯，都會揾到其他人佢哋喺呢個花世界，佢哋係咯，即係佢哋嗰個定位係乜嘢？review 翻自己創作係難過你講啲嘢俾人哋睇，係因為好少 review 自己嘅內心個歷程，或者係而家點樣睇呢份創作咯，所以係幾有趣嘅。但我都仲未有詞語，我要諗下，我會用翻原點咯，係即係翻去，係啊，你幾時出去，幾時入翻嚟都要望翻。呢一樣嘢，即係如果呢條問題問我，都係會諗翻起當初我點樣去創作，咁我而家呢一刻嘅原點又係乜嘢，再去出發。我覺得香港係好悶嘅地方嚟嘅，嗰時係，同埋佢會好多煩惱咯。所以我整呢本嘢嘅時候，當初衷係如果可以識到啲人係想解決煩惱嘅，咁可以用呢本嘢嚟解決一個幾分鐘嘅時間。咁我嘅話，遊誌應該係我頭先諗到好好，就聽人哋講唔記得咗，係一個令人忘記痛苦啦，係啊，令人忘記痛苦嘅一個東西。但我唔知，可能大家中意記住啲唔開心，真係唔開心。有冇啲乜嘢關於創作覺得因為你頭先分享咗初衷啦，其實唔一定要初衷咁大嘅，只不過係當時嗰刻想做呢件事嗰個
諗法，跟住又好似輾轉咁樣啲困難啊，或者啲計算啊、啲安排啊，但係大家有冇可以覺得啊邊個位係有趣嘅都可以表表，因為好多在座都係有面對緊啊點樣出下一期啊，或者我乜叫啊？啱啱就聽到你分享，即係由自其中一個創作嗰陣時，其實你都發現到附近嘅唔同朋友啦。咁其實佢哋即係可能佢哋了解香港一啲唔同嘅文藝地方，即係例如話呢個大南街啊，咁可能有啲你知佢唔知，又或者佢知你唔知，咁你可以藉住呢本小誌去分享翻你喺香港嘅發現啦。即係喺呢個咁悶嘅地方嗰度嘅一啲小發現啦。咁你其實創作咗咁多期之後咧，又經歷咗咁多嘅分享會同唔同嘅觀眾去互動啦，有冇發現會唔會達成咗你呢一個目標，同埋佢哋俾翻一啲乜嘢 feedback 係會令你感到呢本小誌即係意外引申咗嘅其他嘅一啲意義咁咧？我覺得呢個問題好好，要諗下點樣答。我記得我上次覺得透過寫作識到好多朋友嗰陣時咧我應該嗰個唔係嗰個係呢本書唔係幼稚，但係呢個都係呢本書唔係幼稚。反而因為我有兩個身份，一個係寫書嘅人，咁我寫書識咗班朋友啦，咁搞幼稚都識咗書店啦。但係如果真係講用幼稚呢個媒介去做傾偈咧，其實主要分享都係可能係試習咗個檔嘅時候傾偈。咁但係今次算係正式一啲，唔係用本書嘅身份去同大家傾偈。我覺得個意義係嗰個操作上易大啲，因為同佢哋講，其實你整呢樣整嗰樣揀 topic 揀內容，其實每次都係一個會逼自己去成長少少嘅嘢，而我覺得我唔應該，即係我都幾清晰，我呢個唔係一個興趣，但我會想大家對呢啲事情係抱持興趣，咁有種自以為是嘅責任心，即係我覺得係我有一種責任心，就係我想啲人係每日透過呢個媒介而得到一啲快樂咁樣。咁今日就多咗啲意義，就係透過呢個媒介可以真係大家有一個時間去討論下咯，或者因為阿 Man 都有本詩我發現今次見到朋友都係對詩有興趣，咁所以亦都係再去探索翻下一期係應該做啲乜嘢。我哋我聽拍片講，我係想做10期㗎嘛。我聽完就覺得好型，因為我嗰陣時做晒6期咗啦，我唔想做。係啊，咁於是我就覺得我今次都要學佢咁樣講，我要做10期。其實我都開始有啲遲疑，係咯，即係原來係真係你要付出咯，好多時間、好多心機咯。我原本想1年2至3期，但係最後發現1年淨係可以做到1期，係咁，所以即係呢一個 project 可能係要維持10年咯。咁而家過咗2-3年，係咁，但係都係唔好將呢樣嘢睇得好 heavy 咯。我都係覺得即係佢係可能見證住我成長，都見證住身邊嘅人佢點樣去發展咁其實係值得嘅，所以10期。呢個係呢度嘅承諾係10期。大家仲有冇關於10期仲有啲咩想睇咁樣？有冇啲類似嘅問題可以問下佢？或者唔係我想上下去介紹咁樣，有邊有啲類似嘅嘢，或者我想下期見到咩咁都但係唔係啊？我覺得有時係有啲捐窿捐罅，即係佢會揾啲嘢咧，好似你識，但係佢未到最熟咯，跟住就會逼你好似要記一啲嘢咁。
但係我相信啊，我真係相信細讀晒啲字嘅人係得我哋係得勁少人，但係有時有嘅，有時都會有啲朋友係真係有即係讀緊書啲網咗書，跟住會傾偈。創作嘅朋友，我哋今日有冇啟發到你啊？咁又係我問其實你翻嚟，因為我係應該問佢嘅，但係我唔見到佢啦，我問咗個問題。你可以問問題，唔使嚟喎。要表達，但係我諗總括翻有冇問題，咁我哋總括翻大家去睇書，就係我諗我哋會想保持住個興趣啦，同埋有輕鬆嘅心情啦。咁其實聽落呢啲嘢好合理嘅，但係我哋 think out of the box 就喺香港呢個地方，呢槍係有啲唔係，甚至乎唔係 entertainment 入邊。所以我覺得作為香港嘅創作，即係 entertainment 可能係電影，即係可能最近有啲電影都要8年先拍到，咁跟住就好多人拍咁你係啦，即需要一個時間啦。咁但係我哋嗰個輕鬆同埋想保持興趣嘅心情係因為我哋想對喺呢個地方生活保持熱情咯。係啦，即係會面對唔同嘅事嘅，但係都會用我哋呢個創作嘅分身嚟回應翻呢個社會。可能有啲渺小，我唔知，但係個感情係真摯嘅。而家啱啱有啲嘢真係想講話好最後情況咧，即係結果情況咧。其實因為我自己的確真係仍有嗰個心係真係想去，即係真係去試下啲新嘅創作發生。但係我可以咁講一句，我自己而家係需要有個新嘅 idea，大家都想係完咗之後都想去將，即係都幾多嘢都係想嗰個想將啲係想可以傾下交流。呼籲時間，就係係啦，我都睇到呢個係由 free 中間咁樣自由理解，唔小心睇，同埋呢度係錯咗期數啦。唔係輕咗，係啱啱好玩黑咗啫。係咪啊？唔係啊，佢又係咪啊？哦，美力㗎係嘛？係啦，咁所以我哋今日嚟呼籲一下，就係可以買書支持我哋啦，或者覺得我聽完覺得係一個付出嘅，咁大家就可以自由定價勢就勁下層，自由定價。一口價，真係一口價。一口價，即係點話自由定價呢個比較簡feel free 啦，或者你想買書支持嘅，因為其實每次我覺得啲 concept 係幾得意嘅，即係你知，即係我哋嘅雜誌有啲似自由定價呢個 concept。即係大家每次聽自由定價都一定會有朋友問，即係點啊？即係俾幾多錢？即係我覺得佢哋唔係無厘頭，可能佢哋想了解到你我會咁諗。咁所以自由定價就係你覺得嗰樣嘢喺你心目中值嘅份量係幾多，你就會覺得提出幾多支援，我係咁樣去解釋俾大家聽咯。係啦，就係同埋，我覺得我哋係想點綴生活咯，所以會想保持嗰個興趣。咁係有啲藝術流咯，我覺得即係嗰種嘅係大家明，即係但係你完咗呢度咧，翻去創作記住都要記住係要回到現實，就係現實有嘅考量，唔應該太浪漫咗，以為冇困難就係做咯，有時會提醒自己。咁困難要出現嘅時候要出現。咁樣大家可以去克服啦，同埋可以睇啲書攞啲靈感去處理更多現實。